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倫敦中心位於柯記嘅頂級豪宅。今日我哋所在嘅位置呢，而家我就帶大家入去參觀下啦。歡迎嚟到對希靈嘅14樓零一室複式單位。單位總共有2間睡房同埋1間主人套房，每個房嘅採光都非常充足㗎。主人房仲有自己嘅私人露台，無論日出日落都可以欣賞唔同嘅靚景。而家我哋就帶大家上去2樓睇下廚房同埋客飯廳先。平日喺客廳度坐喺張梳化度，透過落地玻璃望出邊嘅靚景，真係又舒適又寫意啊！